大家好，今日頂住呢個30度嘅高溫，我又出咗街啦。大家估下我去咗邊？冇錯，就係呢個深圳嘅大芬油畫村。一嚟到呢度就見到周圍都係畫，有國畫啦、油畫啦，啲油畫仲畫得好靚添。如果我屋企有位嘅話，我都好想買一幅翻去喎。行到攰攰地，就當然食個午餐先啦。咁而家我食緊呢個呢，就係熱乾麵啦。睇個樣就知道佢色香味俱全啦。呢個食物我已經唔記得咗係咩啦，只係記得呢，其實都幾好食嘅。食完嘢，天氣又咁熱，咁梗係入去呢個大芬美術館嗰度睇下油畫啦。美術館嘅內部都係簡潔又明亮，不過冷氣就爭咗少少。放假去睇下呢啲靚嘅事物，個人都覺得開心啲。不過而家天氣好熱啊，所以蚊蟲都好多啲。大家千祈唔好似我咁樣，以為唔係去郊區就冇蚊咬，結果我俾蚊咬咗好多粒。嚟到油畫村，當然畫翻幅油畫啦。咁呢度呢，有好多好鋪頭呢都有呢個油畫體驗嘅，價錢都大概30到50蚊左右啦。有興趣嘅話，大家都可以去睇下。雖然我畫得其貌不揚，不過都係我嘅作品嚟嘅。今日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支持下我，撳個 like，點個讚，跟住 follow 下我啦。